要多斤好啊！啱啱橫掂都係啦，等你一個新嘅紀錄。之前嗰個係最多嗰個係3斤，唔係2斤嘅啫，3斤就未試過。但係如果我唔夠，可唔可以再加㗎？可以嘅。暫時俾2斤我試下先。咁個辣椒味有啲似咖喱，有啲鹹，但係又唔係死鹹嘅，好野味。呢個就嗌咗個7個餸嘅車仔麵啦，好食啊！個豬頸肉最出奇，你落嘅漿就好薄㗎，炸嘅時間應該係低溫少少，唔高溫嘅。冇錯。好 juicy 啊！出邊係薄薄地咁樣脆，裏邊係真係油潤啊！呢個豬頸肉勁過泰國鋪啊！牛筋好入味，入味得嚟好實淨，有咬口。牛筋好好食，牛腩咧有啲筋膜位，有少少韌，但係啲滷水味又入晒㗎喎。加咗落醬，野味好多。蘿蔔清甜夠味，熟透冇筋，正啊！加埋個魔鬼辣醬食，簡直就係如虎添翼添啊！個湯咧都係好正常嘅車仔麵湯底啦，啲骨菜味啊，唔重味嘅，但係幾甜甜地咁樣，幾好味。嗱，加啲魷魚雖然係水油啊，但係好爽脆啊！你呢個係爽得嚟軟嘅水油，好食啊！好咖喱啊，好香港啊，咖喱粉嗰啲啊，呢個嚟撈飯都正啊！個麵都係啱啱好啊，好新鮮啊，爽爽地、淡淡地。同埋咧，呢度個辣係會爆汗㗎喎，即係2斤已經流汗啦。呢個醬正啊！夠唔夠辣啊？要使唔使加？好啊，再加。都到你個，好啊，到你個 level 啊！生啲。啊，你好勁！真係俾好啦，要多斤好啊，4斤啱橫掂都係啦，等你一個新嘅紀錄。犀利！好食喎，你啲嘢啊，老細，你個豬紅好好食，裏邊係夠晒味嘅，之外咧，你係冇晒所有嘅腥味，全部去除晒嘅，就入晒啲滷水味，同你個魔鬼辣醬一齊食冇得頂啊！冬菇唔係什麼大菇啦，唔係什麼貴價花菇啦，但係個菇味好香，咬落去咁口肉，但係滑嘅咧就好難做啦，真係好好食啊個冬菇！啲豬腸滷得好入味，新鮮有彈性，豬腸咧好怕見到裏邊有肥膏啊，因為好多通唔乾淨嗰啲咧，但係你又唔係，你最乞人憎咧就係有肥膏但係冇怪味，呢個難啊！樣樣都係驚喜，你真係食晒，我都覺得你幾勁喎！好好味啊！你個辣真嘅喎，我未見過食4斤嘅喎。中意食辣嘢嘅又好，中意食好嘢嘅都好，呢度啲嘢好好味。多謝觀眾阿龍嘅好介紹啊！